嚟緊嘅8月11號咧，就係澳洲5年一度嘅人口普查日啦。咁大家唔好以為咧，你唔係 citizen 又或者 PR 咧，就唔關你事。就算連訪客同埋 BB 咧，都一樣要填呢個人口普查嘅。咁究竟詳細情況係點樣呢？去邊度填寫呢？同埋點樣填寫呢？歡迎收睇 Hea Mum 而家睇樓澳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Hea Mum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嘅 channel 嘅話咧，我嘅 channel 主要就係分享我喺過去30年嚟生活過嘅3個國家，包括加拿大、紐西蘭同埋而家身處緊嘅澳洲。如果你係對外國生活有興趣嘅網友咧，都記得免費訂閱我嘅頻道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有節目嘅時候你就知道啦。澳洲嘅人口普查就每5年一次嘅，咁普查涵蓋多項嘅資料啦，包括年齡、出生國家、文化背景、居住情況、工作同埋教育嘅。人口普查嘅資料咧係有助規劃醫療服務、交通、學校同埋基建設施。有關嘅資料亦有助規劃切合個人、家庭同埋社會需要嘅本地服務。咁今年嘅人口普查咧就將於8月11號星期二進行嘅。但係大家如果而家已經有足夠嘅資料，又知道8月11號當晚向邊度住，同埋同啲乜嘢人一齊呢？其實而家就已經可以開始填寫，無需要等到8月11號。至於乜嘢人需要參與呢？就係凡響2026年8月11號星期二夜晚身處喺澳洲嘅所有人都需要填寫嘅。咁其中咧就包括呢個簽證持有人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咁樣攞住 work visa 咧喺澳洲度住嘅人。又或者係國際訪客，即係過嚟玩嘅遊客啦。咁如果咧你係8月11號晚咧會喺澳洲度過夜嘅話咧，就需要填寫。咁但係如果你咁啱咧係8月11號咧已經係走㗎啦，唔會喺度過夜嘅話咧，咁你係唔需要填寫嘅。同埋呢個國際嘅學生啦，咁人口普查咧就唔包括當晚身處海外嘅澳洲居民，亦即是話咧，如果即使你係 citizen 又或者 PR， 但係你咁啱唔喺澳洲咧，咁你係唔需要填寫嘅。同埋亦都唔包括居於澳洲嘅外國外交人員啦，與其家屬嘅。填寫人口普查嘅時候咧，你就需要將當晚你屋企入邊留宿嘅所有人，包括訪客同埋 BB 咧，都填寫喺表格入邊。咁根據呢個1905年人口普查同埋統計法咧，人口普查咧係屬強制性，一定要做嘅，冇得揀嘅。咁唔知係咪咧？澳洲以前咧係對慣啲罪犯啦嚇，好似咧乜都冇得揀咁樣，選舉又係一定要做。咁 anyway 啦，如果唔遵守嘅話咧，就係違法啦，可能會導致起訴同埋罰款高達364蚊澳紙一日嘅。咁亦即是話咧，如果我10日之後先至做翻咧，咁就分分鐘俾人罰3000幾蚊噶啦。咁仲有咧，就係提供呢個虛假同埋誤導性嘅資訊咧，亦都係違法嘅。咁亦都有可能咧會俾人罰噶。咁所以大家填寫嘅時候咧，記得認真啲，唔好係又噏唔係又噏啦。咁究竟去邊度填同埋點樣填呢？咁我而家會逐步咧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琴晚咧就已經做咗啦嚇，因為呢條片嘅緣故。咁就真係唔難嘅，比我想象中咧就快好多。初初我睇見哇60幾條，諗緊唔知填幾耐喎，咁樣收尾OK 嘅，佢唔係太複雜嘅問題。咁 anyway 啦，咁如果你係身處喺澳洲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呢個時間你應該收到咧一封即係咁嘅信啦嚇，關於呢個人口普查嘅。咁信入邊咧就會有你需要嘅資料，咁就會有一個16個 number 嘅呢個 census 嘅 number 啦，咁同埋咧一個嘅 password 俾你嘅。咁你應該咧而家應該收到噶啦。如果你仲未收到呢封信咧，又或者如果你係遊客嘅話咧，咁啊冇呢封信咧，咁點樣做咧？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嘅啫。首先咧，你有冇呢封信都好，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去到呢個人口普查嘅官方網站嗰度。咁呢一個 website 條 link 咧，我就會放喺資訊欄下邊啦，咁方便大家咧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就得噶啦。上咗去之後咧，大家可以睇見呢個 Continue to 2026嘅 Census Form。咁跟住咧，你 click 入去，然之後咧，跟住就會見到呢個
Complete Your 2026嘅 Census 呢一個嘅 page 啦。咁之後咧就再撳入呢一度寫住 Continue to Census Form。如果已經收到信嘅網友咧，就可以直接咁輸入你16個數字嘅人口普查 number 啦，同埋咧下邊提供嘅密碼，就可以開始做問卷調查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冇信嘅網友嘅話咧，就要去到最下邊嗰度，咁就會見到咧呢度寫住 Don't have a census number。之後咧，你只要 click 入去 Get a census number 呢一度。然之後咧，喺呢一個位咧，咁就打入你喺澳洲嘅電話號碼，咁佢哋就會透過呢個電話咧，將你人口普查需要嘅資料 send 俾你噶啦。咁如果咧你冇澳洲嘅電話點算呢？咁你就要 click 入去下邊呢度寫住 I don't have a mobile number， 再咧 click 入下邊呢度寫住 Contact us。咁之後基本上咧就係睇到好大呢個 page 啊，咁你 scroll down 到最下邊嗰度咧，咁就會見到佢哋嘅聯絡電話噶啦。咁我而家呢度都會有打出嚟，咁你只要咧打呢個聯絡電話同佢哋講話你即係需要呢啲嘅資料，咁佢哋就會提供俾你哋。咁如果你哋係唔識英文需要翻譯嘅話咧，就可以打另外呢一個 number 咧，就係有翻譯嘅。如果大家需要翻譯協助你做呢份人口普查嘅話咧，亦都係打翻同樣呢個 number 咧，就可以揾到翻譯員幫你噶啦。我哋而家輸入咗呢個人口普查嘅 number 同埋密碼之後咧，就可以 click next 呢一個掣咧，去到下一頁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見到呢個 page 咧，佢就叫你重新咁樣 set up 一個新嘅密碼，方便你咧第時 log in 翻咧就可以咧用新嘅密碼，即係人哋執到你封信咧都即係冇用咯，係咪？因為你封信有晒你個 census 嘅 number 同埋 password 噶嘛。咁如果你唔轉密碼嘅時候咧，人哋就會有機會可以咧 log in 到入去睇晒你嘅個人資料啦。咁亦都可以咧等你咧，即係唔係話一次過做完成份嘅人口普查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選擇咧，首先 save 咗佢先，下次再用翻新嘅 login information 再繼續做。咁新嘅密碼咧就需要至少有9個字啦，咁其中咧就包括大草英文啦、細草英文啦，同埋咧要有 number 喺入邊嘅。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最好咧做之前咧就諗定呢個密碼先，因為我當日咧都有少少拗頭啊，都要諗咗一輪咁先打到。咁你打完你嘅新嘅密碼之後咧，咁需要再打多次去 confirm 你打嘅嘢咧冇錯啦。咁之後就再撳翻 next 呢個掣咧，就去到下一頁啦。然之後咧喺呢一頁我哋再撳呢個 Start a Census Question， 然之後咧就會去到下一頁，真係可以開始答問題啦。咁由於咧即係都有幾多問題要答下啦，咁所以我就冇可能喺度一一咁樣同大家咧逐個嚟睇，咁但係大約咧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即係大約有啲乜嘢問題。咁其實佢都問得幾詳盡嘅，主要咧就係包括即係你諗到嘅個人資料咧，基本上佢都問嘅啦。咁啊基本上咧就係一開始就係答你住喺邊度啦，有啲乜嘢人喺度啦，咁係即係仲有冇啲乜嘢人係係喺呢度住嘅，咁但係咧咁啱8月11號咧就唔喺呢一度啊，咁嗰啲你都要填寫嘅。咁我哋就即係比較簡單啦嚇，我哋一家3口咁就住喺度嘅。咁5年前亦都住喺度，係佢都問你5年前住喺邊啊？咁我哋即係咁啱，我哋5年前就嚟咗咁所以咧就即係唔使咁複雜啦。咁然之後咧佢就會問你工作做乜嘢啊，同埋咧咩出生日期啊嗰啲男定女啊性別啊嗰啲性別嗰度咧。就佢會問你咧，係你出生嘅時候嗰一個嘅性別究竟係點樣？咁呢啲即係我諗我哋華人咧就唔會話即係覺得太過 confuse 呢條問題。咁 anyway 啦，咁就問到你宗教嗰度啦。咁我希望如果大家咧即係如果係你係基督教、天主教嗰啲咧，都即係寫翻落嚟咯。咁我諗都係好重要嘅一個信息，就係話俾即係澳洲政府知，其實而家澳洲咧即係主耶穌咧仍然係我哋嘅主，我哋嘅神咯。仲有即係佢會問你入息啊嗰啲啦，咁佢都會問啦。同埋有一條就好搞笑啊，問你一個禮拜 spend 咗
幾多時間做家務，即係有啲搞笑嘅呢啲。當大家見到呢一頁嘅時候咧，恭喜你啊！你已經咧答晒啲問題啦。咁大家就可以 scroll down 到呢個 page 最尾嗰度，撳呢個 submit 個掣，咁咧你就會去到下一頁，佢就會話俾你知咧，你嘅人口普查已經 submit 咗，搞掂咗噶啦。咁佢哋咧仲即時咧用我嘅手機 number 啦 send 咗呢個 receipt number 俾我嘅。咁大家咧記得 keep 翻呢個 receipt number 啊，因為如果第日佢話你冇做啊，又或者即係唔見咗，我唔知啦嚇。總之有啲乜嘢嘅話咧，我相信咧你都需要呢個 receipt number 咧嚟做你個 reference 嘅。大家如果中意我呢條片，記得 CLS 支持下我啦。唔知講咩好嘅話，打個1字就 OK 噶啦。我哋今集節目到呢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我哋今日就係嚟呢間妹記度食嘢啦。飲個奶茶先。呢個奶茶幾好啊，其實我覺得。你有冇叫多奶啊？都冇叫多奶。咁我覺得佢啲奶味都幾好，我覺得佢幾滑喎，其實。佢幾茶味爭緊啲啲，如果再 strong 啲啲就好啲，但係佢嘅奶味係即係佢係滑嘅，我覺得。豬扒飯，你嘅豬扒飯，個海南雞飯，呢個海南雞飯都幾靚啊個樣。咖喱豬扒，你嗰個係咖喱豬扒飯啊？